呢幾日係收到過千個 DM 啦、comment 啦，都係講多謝你哋辛苦晒啦咁樣。咁琴晚就收到個特別令我感動嘅一個 DM， 咁係嚟自一個消防員嘅，大概係講佢係做一啲後勤嘅工作啦。咁佢都想將最大嘅 credit 係俾唔同自發嘅義工啦。我覺得我回應得幾好嘅，香港人即係千祈唔好妄自菲薄。好多香港人啊 even 我自己都係，其實唔慣俾人讚啊，或者係唔好意思去被 credit 嘅。但係喺今次嘅災後應對上面，我認為因為香港人都係喺自己嘅崗位入邊盡力啦，都係盡自己嘅本分啦，呢件事先會俾外界咁關注，一啲應急嘅措施先咁快脆去被處理好。好多 comment 咧會睇到大家成日都話我想做更加多咁樣啦，我想講係千祈唔好低估自己嘅力量。其實我覺得大家都做得好好嘅，即係資訊上有人收集、有人整理、有人分享，我哋去轉載、製圖啦、整網站、整 app、捐錢、捐物資、搬物資，我哋前線嘅救援、後勤嘅支援，甚至其實只係我哋同身邊嘅人傾偈，去照顧各人嘅情緒，每一個少少嘅舉動都係對香港、對香港人嘅關懷。咁樣講好似好老土，但係我想再老土啲咁講一句：莫因善小而不為。我哋繼續做好自己應該做嘅事就夠㗎喇。香港人加油！